整闊咗佢啦。係咯。永遠唔會濕，即係唔會泛濫。其實泛濫係好嘅，對農家嚟講。係啊，你係靠嗰啲。而家就好靚，但就冇得泛濫。冇嘅，以前就算農家都係靠水車踩水上去㗎啦，高位再後面係深圳啊，梁太。啊，遮住咗富林添，以前啲富林嘅喎。好開朗喺呢度，係啲水就差少少。冇辦法㗎啦，大佬深圳灣河口嗰啲，你啲係好多魚嘅，但係都唔敢食啊！你都咁就真係成陣油片，你都做肥料㗎咋。係咯，靚就好靚嘅，真係好靚。成陣油喺面㗎啦，污糟嗰啲水，深圳嗰啲。